知 RFID 係咩都唔知，唔知啊？應用 RFID 例子啊，所以其實有啲都比較熟悉嘅。咁我同大家講解 RFID 咧，其實就 Radio Frequency Identification。咁我哋中文咧就叫無線射頻識別技術嘅，係啦。無線射做咩嘅咧？做咩嘅？唔知。大家知唔知咩係巴曲啊？你講咗一個 RFID 應用嘅例子，係八達通就係一個 RFID 嘅例子。不過我哋一陣間再講。知唔知巴曲係咩啊？係啦，條碼。咁我哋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咧而家發現咗 RFID 呢樣嘢咧。咁其實咧，因為 RFID 咧，我哋而家同條碼做比較 ，RFID 咧係優勝過條碼好多嘅。係啦。咁例如啦，我哋講個閱讀距離，閱讀距離咧，我哋有冇大家有冇留意咧？讀巴曲嘅時候咧，超級市場一定要係見到個巴曲對到準佢，用紅外線先讀到，同埋好近距離先讀到嘅。係啦。咁但係 RFID 咧唔需要嘅，好似八達通咁樣，你擺銀包拍落去個，你唔需要攞張卡出嚟先拍嘅，咁擺銀包都拍到。同埋你八達通咁樣，佢係近距離嘅。但係其實 RFID 咧可以閱讀到好遠距離嘅，遠到10幾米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其中一個例子就係我哋搭車、巴士咁樣經過隧道，其實隧道都要繳費噶嘛，好多係啦，但係佢唔需要停低繳費嘅，即係因為佢用咗 Auto Toll 呢樣嘢，而 Auto Toll 都係個 RFID 嘅應用例子嚟嘅。係啦，咁啱啱講咗個閱讀距離同閱讀方法啦，咁除咗咁之外，閱讀速度，我哋 RFID 每1分鐘咧可以閱讀到500個嘅。係啦，咁佢同埋即係好似你而家超級市場你買完嘢咧，逐件喺個卡單度嘟嘅。咁如果你全部產品都用咗 RFID 嘅話咧，可能真係喺個門口嗰度有個閱讀器，你一拱出去嗰下已經幫你掃晒所有嘅產品，咁所以個時間方面係快咗好多嘅。係啦，咁介紹下我哋呢個中心先。我哋呢個中心咧係由創新科技署香港科研 GS1 呢3個機構合辦嘅。咁大家應該都好少聽到 GS1 噶啦。咁因為其實 GS1 咧係一個做而家講緊我哋呢個 centre RFID centre 啊嘛，咁佢係做 RFID standard 嘅一間公司嚟嘅，一個機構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喺入面開始㗎啦。咧我哋叫哇！個個都認真填問卷喎，呢個 service 好好啊！你咯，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係咁啊，係自己人。咁呢度先有，好犀利。係啊。咁你琴日朝早跟呢度啦，各位嚟香港科學園啦，今日咧我哋仲有2個展館俾公眾參觀嘅，咁我哋頭先。一個有集成電腦開發中心，會介紹啲晶片嘅測試同製造過程嘅；另一個咧就係光電子中心，會介紹啲 LED 燈光纖同埋激光化學技術。而家我哋就喺核心8樓度，一陣會睇到短片，會有關於科學園嘅發展過程同未來動向嘅。咁喺睇短片之前，大家使咁多位，展館入邊唔可以飲食同拍照嘅，因為展館呢有專利